今日又係 call 車嚟落田水庫，今日睇下去向天坑嘅，行返尋日嗰條泥路上去。喺前面嗰個087嗰度對面上山，087對面上山。好快出到呢條路，我哋今日可能會行一條招子連坑落去。尋日我哋就喺呢個石屎路入去，今日我哋唔去，直行。行啦，途都有廢路噶，唔知沿住呢條一路行到差唔多最盡，就入間鑑豐路，有名噶喎。繼續向下，聽到好大水聲啊！側邊係啊。好啦，落去招子連坑落，下面有一個瀑布，入到招子連坑，哇，好涼爽啊！哇，好似有分園添嘅，分園，好，繼續落。條招子連坑成河咁嘅啫，好平，好清幽啊！條間有陽光就好啲。而家點喺度？人造瀑布。哇！唯一一個瀑布要行入去，喺右邊落。然後瀑布下面有個廢屋，條舊村啦。走，落咗去先。好大水喎個瀑布。舊屋。呢個就係唯一一個瀑布，佢有少人工嘅。呢個就係嗰個廢屋之類嘅嘢。好啦，影完呢一個瀑布，我哋繼續落去，跟住就接返嗰條馬路㗎啦。基本上過咗嗰個瀑布都冇咩睇。都係一條平嘅河，一路落返去。咦，好似就嚟到係咪？嗰度可能差唔多喎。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哇！呢條間啊，都有2個大風竇啊，勁啊！就快出間。靚喎！哇，幅壁好靚啊！兩邊都有壁，右邊幅壁頭先仲見到個風竇添啊！咁多風嘅，連望呢一幅壁。到啦！咦？到啦到啦！見到條橋啦！
底右邊上返。招子地方，翻咗。原來呢一個轉彎位條間叫做下山溝。哇！細過招子園坑。佢呢個果園，趕雞。嗰隻狼狗啊，冇綁㗎。周圍睇喎，咁樣要。哇！等埋一齊先。係咪直去㗎咋？應該有隻狗喺度喎。係咯，幾隻入間。哇！笑死！綁住嘅不過嚇。企咗埋去先，再睇一睇先。係啊，向下。嚇？向下去返嗰條路先。好，我哋喺左手邊，行返入去。啱啊，喺呢度啊，唔好嚟嗰度啊。呢度入返向天坑。哇，好順利啊，今日 OK。其實呢段都屬於向天坑。唉，又係好平咁啦，下面平一腳咁。有呢啲舊時搭建嗰啲石牆。嗰度啊？你喺嗰度指示牌咯。右邊嘛，唔係右邊。連到向天坑有啲奇怪。行低少少睇下有冇入口先。咁揦密嗰度。喂，係咪依度隔離啊？行過去睇下先，望下先。有間咩入邊？
有個嗰啲水庫嘅嘢喺度。有水聲入邊。個角有嘢。即係點啊？唔行啦係嘛？落翻嚟哦，即係而家上咗嗰條線。嚟無從稽考啊！呢度咁樣點入啊？邊忽時間？我肯定係。哇咁密！算啦，走啦。唔知啊，知名嘅站先啦。我哋見到右邊有條間啦，但係就比較密啲。哇，好密喎！而家入去睇睇。太密，放棄。全部都係嗰啲泥，好得人驚。啲咩事？哇！密到嚇死人啊！繼續上。而家行緊呢條唔係向天，唔知咩站，又唔知有冇嘢睇。見到有紅白藍喺度，嗰個平原，咁就裝一裝啦。都係，如果太密唔好行，夾一夾咋。咁多膠樽嘅，咦？係咪沿住呢條河行啊？嗰度。亂估啊！哇！太核突，真係放棄。洗下先，成腳都係泥。洗下。係咁行呢啲，唔知條站咩點咧？咩啊？有懷疑過呢條係向天坑，睇下行完點樣先。都有得食下嘅。呢條先係向天坑啊！哇，好靚條嘅瀑布，正啊！咁大條，好正，我要影相。我覺得係呢條咯，我影相。哇！你行下先。細埃嘅鎖匙喺度。
對面有個好深谷喎，應該係大林坑。忽然之間有個斜落嚟嘅之間，嗰條左緣真係跌死貓，知唔知咧？哇！咁多黃塵嘅突然間，哇！好清幽啊呢度，再影翻張先。正啊！又有啲細瀑布啦，又有一條好似分圓嘅嘢喺左邊。我哋行右邊就實，左邊之後又右邊又有分圓。就係呢度右邊有個分圓。我哋當然唔會探啦，得曬。好大啊條間，其實都。呢棵樹個底好得意喎，四排嘢啊，搞笑。右邊個好微弱嘅水源，唔知係咪支流？我哋跟左邊大水行。我要得耐啊！你影得啊？呢個分圓位喎。過去哦！呢個分圓下面話有條打橫嘅路，哇咁密啊！睇睇先啊，睇下有冇先。冇嘅話咧，都係向上行。竹林呢度，試下鏟過咧，試下咯，好似好疏落咁。唔知點解，乜都冇㗎，係啊，真係堅打橫行咯，好密啊，好恐怖啊！莫名其妙嗰條線，好密啊，入邊都係唔好入去。兩間都算數啦。入翻間先。
唉，揾來揾去，最後都係上間先。哇，幾靚喎呢度影！好，跟大瀑布嗰邊上。哇！分完之後即刻收咗好多水。間都闊嘅。出現個大瀑布啊！哦耶！哇！個瀑布正嘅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呢個瀑有陽光，正啊！好啦，我哋上去啦。哇！佢都好開揚。好犀利啊！呢個連環瀑好正喎，都有太陽而家，勁開揚啦呢個位。有個細瀑又可以打卡。變咗一個，見到都 keep 住幾靚啊！佢張圖有啲似呢個咯，似唔似啊？好，過去影相先。喂，係呢個瀑嚟嘅喎。好靚嘅呢個，上面仲有一層啊！喺右邊上去啦。呢個就係第二層。哇！呢個瀑都幾跣，最好落繩啦嚇。落間都唔知點樣，好狂行林咯，落嘅話。好似又係分圓咁啫，上面。睇到明係啊，睇下先。哇！幾得意喎，嗰個右邊，撳下先。左右分圓。呢個左邊，右邊，右邊呢個位直頭係得意喎。我哋上右邊嘅。再收水，但係都 OK。嚇？哇！可能就有型。有型嗰個位啊？係啩？佢話有個型㗎嘛，唔知邊個位。再收細咗。人工砌出嚟你舊村嗰啲嘢。繼續上收細收水，因為有個形喺度，直頭同佢 mark 嘅嘢一模一樣。係咯。但係路線完全唔正確，發生咗就飄咗。都仲有啲水，哇！呢個形都好耐啊，企咗。好多阿布蘭餐喺入邊。
係咁收啊啲水，間嚟啦應該。仲有啲矮矮地嘅啲角仔，哇，都唔錯啊！條有咁多水，冇。keep 住有呢啲瀑仔都舒服嘅。影下先個細瀑布。係咁收水啊！收晒嗰啲水，喺一個平原位置咁嘅。落翻啲水喎，唔知點樣。但係啲人係行咗嗰邊，好緊要，係咁迷咯，但係好似真係完全收啊！左邊就疏林。嗰條街其實密密咯，決定喺左邊疏林點上去返多樹嗰度啦。個線喺度，有個疏林嘅山脊，上山頂，見到嗰條路牌喺出邊。呢下花山嗰度個位，嗰邊係蝴蝶谷嘅。睇下先，上返火燒天個位。哇！上次勁大霧。今日係好晒，見如果係咁嘅話，睇下望下知啊，開始呢個位多啲喎。山脊，係咯，但我見佢尖一尖入去出返嚟嘅，點解？原來呢個係山脊路，唔啱，出返去。左園？咩左園？幾左添？哦。哦。而家行到去大石頭嗰度先。咦，我冇乜都睇唔到，好靚喎！咁有？好似飛流水呢度走出嚟，呢個電塔，2141，
行去都未到㗎。好多路牌啊！哇！勁多路牌，哇！係咪向右啊？向右行咯。爆石頭，就係呢個啊！黐線！呢度啊？係咪封死晒呢度啊？以前唔係呢度，封住喎。寫住咩？而家落去。好啦，我哋落去。我都要垃圾絲帶。7號牌安裝點，三水線。哇！以前都係完全俾行嘅噃，根本條路就係乾坑。係咯，完全係我哋平時間尾嗰啲嘢嚟嘅。哇！行咗大段路，終於有啲水出嚟啦！哇！咁應該係咯。哇！間形出現，喂，有水啦，又有牌啊！哇！開始多啲水啦，又有個池仔添。落嘅。啊？呢間啲水勁清乾淨，啲石又唔跣喎。而家試下打橫過左園，睇下嗰個瀑布。進入個疏林。哎呀！呢條左園又分左右喎，咁可能底下先靚喎。都有一啲咁落去咯，就影多張啊！好，落街去睇商服。咁樣睇好似好靚嘅，咁樣睇啊？係啊，拍咗添。咦？睇見到有啲商服未？哦，呢個係商服。咁佢要大棚。快啲落到分完位先啦！我哋落到分完位啦。
呢邊係似呢度嘅魚，但係山路跟上就右邊。呢度睇啊，一左一右。我哋喺呢個分園位休息咗一陣，而家就繼續落間。間入面有牌喎，同埋我見到上面有個監控，怪嘅。繼續落。突然間會開揚喎呢度。出邊有條水管路，呢條間落好啲，間太悶啦。全部都係呢啲矮綠細鹹，悶到抽筋。喂，又喺呢個牌啊！三水線。哇，算啦，暢通無阻就算啦。我哋落到嚟呢個位咧，就見到左邊有路落去。喺呢條間嘅環境就我諗我哋行嗰條山路出返去好啲。而家行出去山路，好似幾闊咁咯，有埋路標。嚇？呢個截住咯。咩嚟㗎？條間真係麻麻，有晒絲帶喎。都闊㗎啦。好大水咁咯，但係但係有啲唔會行嘅。哇！睇我個大水缸喺度。應該都跟住條水管出。哇！有條橋喺對面添。喂？唔係喎，應該平時啲人都係行對面㗎喎，有晒啲牌喺對面。我哋出去啊！見到馬路，啱啦，出面就係馬路啦。出到嚟咯！哦，從嗰邊兜落去。咦，行錯咗，兜返來行先喺嗰度。行返轉頭，係登山口喎，咁樣喎，喺馬路側邊，咁都有嘅。
係咁行。過馬路咯，呢個先。再跨過啦。又嚟到呢個國際生物谷啦。呢個係有巴士翻去葵涌嘅。